歡迎嚟到 Join Fit 復健教室，我係你哋嘅復健教練阿 J 啦。今日咧就教大家點樣測試你哋翻個頸椎個柔軟度啦。咁係有4個動作去教大家測試一下嘅，係啦。咁咧首先咧第一個動作咧就係我打側俾大家睇一睇啊。我哋挺胸收腹，跟住將條頸咧耷低。係啦，如果可以去到65度前彎嘅話咧，其實就已經可以㗎啦。如果唔得嘅話咧，其實就係代表佢頸椎咧非常之緊嘅。可能你成日臥高頭做嘢啊，嗰個電腦台嗰個電腦太高啊，你要咁樣臥咧，個頭咧長期都臥高嘅話，就會令到我哋嘅頸椎會特別容易去繃緊啦。第二個動作咧就係我哋個頭向後臥高。如果呢個動作可以向後彎到大概40度左右咧，亦都係代表你哋嗰個頸椎咧暫時都冇乜問題嘅。聽住係暫時啊，唔係永遠都冇問題嘅。因為我哋啲肌肉如果唔去放鬆嘅話，其實柔軟度係會一路咁樣變差嘅。咁啊，第三個動作就係我哋向側邊、側左、側右。如果呢個動作咧，你哋可以做到35度或者以上嘅話咧，就恭喜你。其實咧，你哋嘅柔軟度咧都 OK 嘅。咁啊，我咧其實一邊緊咧一邊鬆嘅。咁啊，兩邊咧可能個角度都唔一樣，係冇問題嘅。總之大過35度咧，就表示咧你暫時咧都冇問題嘅。跟住第4個動作咧就係我哋擰頸啦，擰左、擰右。如果我哋大過50度嘅話咧，50度。其實咧都係代表我哋嘅頸椎咧暫時都係 OK 嘅。咁以上呢4個動作咧，如果你哋都係比較繃緊啊，做唔到嗰個標準嘅話咧，以下咧有幾個動作可以教翻大家點樣去放鬆翻你哋嘅肌肉啦，增加翻你哋嘅柔軟度同埋你哋動作嘅角度嘅。事不宜遲，開片。